早晨咧，又係我三哥啊！咁如果大家咧就擁有一部 Samsung Galaxy 最近呢幾年買嘅手機嘅話咧，其實咧佢有一個叫做 Samsung Fold 嘅 app 咧，你可以裝喺你個 Microsoft Windows 嘅 PC 入邊咧，咁就可以允許你咧就將你 Samsung Galaxy Fold 嗰個操作個界面咧，就同步到去你 Windows PC、Windows 10或者 Windows 11嘅 PC 嘅屏幕上邊啊。咁呢個功能咧，對一般譬如話，如果你係教學啊，或者你係做 presentation，你想去顯示你嘅手機嘅屏幕嘅操作嘅話咧，就非常好用啦。咁我而家介紹俾大家係點樣去做呢個安裝。咁首先咧，你喺個 Windows 嘅 PC 入邊咧，就去 Microsoft Store 咧，就搜尋 Samsung Flow 呢一個 app 啦。搜尋到之後咧，你就下載啦，係免費嘅。下載同埋安裝咗之後咧，咁你其實可以將佢首先擺喺你嗰個桌面嗰個 Task Manager 嗰度啦，個 Task Bar 嗰度。咁然之後你打開咗你嗰個Samsung Fold 嘅 app 之後咧，同埋喺你個 Samsung Galaxy 嘅手機入邊咧，你亦都打開咗嗰個 Samsung Fold 個 app。咁正常第一次嚟講咧，其實如果你係大家都係連喺同一個 WiFi 網絡上邊嘅時候咧，咁個 Samsung Galaxy 嘅手機同埋嗰個 Windows PC 嘅 Samsung Fold 咧，都會偵測到對方，咁你就可以連線。連咗線之後咧，其實大家咧就可以咧就係點擊落去你嗰個 Samsung Galaxy 手機喺個 Windows 嘅 PC 個 Samsung Fold 嗰個桌面入邊，點擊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就會見到你個 Samsung Galaxy 手機同你個電腦咧係連結咗啦。咁呢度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呢度係我電腦嗰個名啦。咁連結咗之後咧，你就會喺 Windows PC 上邊咧，就係右上角上邊咧，你見到有個叫 Smart View 嘅。咁你一打開咗 Smart View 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同你個 Samsung Galaxy 手機咧互相連結咗啦。互相連結咗之後咧，其實你而家見到咧，你操作個 Samsung Galaxy 嘅手機咧，個 Windows 個 PC 嘅屏幕咧，就亦都係等於你嗰個Samsung Galaxy 嘅手機啦。你可以打開任何嘅 app 啊，操作咧，其實咧個畫面咧亦都會投射喺嗰個 Windows 嘅 PC 上邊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功能咧，喺所有嘅 Samsung Galaxy 嘅手機或者係平板咧，都係一樣咁樣操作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喜歡今次呢一個簡單嘅 video 啦。